逼我们买什么手表、香水、钻石、名牌袋子，这些我们都不买。不要买这个啦！我没有贝雷门啦，你们贵的东西你们不喜欢，你便宜的也可以嘛，是不是哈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老娘用的是钱。哎呀，这是有钱的。你们不用打的，不用打的，我们有旅游吧。你不知道我们说什么？笨小孩呀你啊！我们要買其他嘅東西，你不知道。咩啊？你去唔去㗎？咁樣而家喺呢度做咩啫？咪係咯。這邊嗰邊有更名貴的東西，你走啦，我們自己去啦。我們這邊。再見，新年快樂啦啊！喂，老婆咩事啊？嗰條走咗啦，收好錢未啊？記住唱新銀紙封利是喎，一半中銀，一半匯豐，一半20蚊，一半10蚊。喂，咁即係要幾多錢啊？加拿大班仔仔侄女翻晒嚟，老爺安老院班姑娘，樓下班看更，你啲舊同學又話嚟拜年，你自己計啦。喂。好，借錢咯，係咁啦。喂，呢一份你嘅，呢份我嘅，正。哇，好多喎。啱啦，第3場好運亨通，獨贏3.99，中咗利是，錢都唔使愁啊！又打嚟？但話俾你聽，我係一個好有錢嘅窮人，我係唔需要借錢嘅，係咁啦。喂，我啊！有廣州美籍華僑富二代上親導遊，份人神神秘秘但好搭水，公司免抽佣，殺唔殺？殺！真係殺啊！殺啦！喂，咪走住！頭先鬧到你追我個八婆，留低咗袋嘢俾你。各位團友，這裡是很有名的旅遊購物區，有很多很名貴的東西買，大家可以盡情購物。去了，我們去。我到時間吃藥了。哎呀，你喺呢度食啦，唔食一陣好似唔得咁樣嘅你。我不吃藥會死的。啊，係啊，咁快啲食啦。喂，佢攞藥喎，你鬼理佢啦，錢又唔多啊，知啊，裝成隻撩哥。喺邊啊？我出嚟啦！喺邊啊？我揾唔到喎，你點啊？我全部都出嚟啦！你撈咗藥啊？哎呀，你咁慢，你差啲害死我阿姐啦！你快啲攞嚟食啦！你做乜咁慢㗎？你要食啊，㗎嘛？你沒有事，咁我走先啦。大爺，送給你啦，新年快樂！哦，咁謝謝你啦，你都保重身體啦，嚇。再見。哦，我看你這麼靚仔，你一定就是李生啦。你好，這個等我來。我明明識你啦，你啲普通話太爛啦，跟我吹語吧，我講廣東話。Sir，Yes sir，No problem sir。請這邊。係，呢啲俾我你先。只要我今次求婚成功嘅，其他嘅都係你嘅，嚇。哦，這一定沒有問題啦，你這麼靚仔。Welcome to City of 求婚。好。看着這個宏偉的維港景色，也推不得你一些的橋。沒關係，我賺。山水名牌包，你還是不曉？沒關係，我賺。今天我一定要他笑，他笑我就會笑，我笑你就有機會笑，但是他不笑，我想你也笑不出來啦。Okay, I support you. 好。
有啦。接下去。Yes sir。來香港就是要花錢，花錢就是要開心。哈哈哈哈！My Malaysia baby， 今天你開心嗎？你講給我吧。You are the sunshine of my life. You are the apple of my eyes. 你同你老婆離咗婚先？我發誓，我在香港只有你一個姐姐。My Malaysia baby。一國兩制，和諧共存，唔啱咩？政治的事情呢，我就不太懂啦。我只要有錢可以包拉戲就行啦。我唔係叫你講英文咩？斜陽裏氣魄更壯，斜陽落下，心中不必驚慌。知道聽朝天邊一光，新的希望。盈盈。爸爸有禮物俾你玩啊！阿女，你玩住先啦，我哋過嗰邊傾。哦。老婆啊，我咧特登揀咗一支同你一樣咁索嘅花送俾你喎。你塊面做咩啊？打蚊啫嘛。打蚊呢邊喎？係咩？一樣嘅啫。點啊？搶咗散啲封利是未啊？講呢啲，不如唱首歌你聽啊！如愛你多些，再多些，自滿些。我發覺我最愛你，你一起係咪唔夠啊？係咁多。就咁多啦？你唔夠錢，咪早啲同我講，我哋同人講去中山浸溫泉避年咯。我都知你唔識講大話，初識你都係咁噶啦。唉，就中意你夠戇直。估唔到，我除咗風流倜儻、靚仔有型之外，我真係一無是處。老婆，我係咪好失敗？今年失敗唔緊要，明年再嚟過咯。咁如果下年再失敗咧？咁咪下年再嚟過咯。老婆，阿女你做咩啊？盈盈，呢啲咩嚟㗎？錢。我哋有錢封利是啦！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啊！係點啊？最緊要咧生意興隆，係賀家馬德里同仁恭祝大家龍馬精神，馬到功成，一馬當先，人強馬壯，恭喜恭喜！
少咗個小三又如何啊？有錢就有女啦，我大把錢。